他算了，我觉得有。他太累住了，这样讲话没有我本来就是我就跟他分手才他們都爭住做嘢。你好厲害，你睇下新招背景嘅。佢連飛領喎咁樣。唔係啊，出嚟幫佢咩嚟啫？我識幾咁英偉。哇！我超屌啊！咩你咁靚女你唔上鏡？你好嘥啊！我真係佢講，你識嘅你我真係大聲㗎喎。雖然個未來係獨世無雙，但係你都唔差啦，幾遠嘅真係講。紅花都有啲。其實我知你嘅就係個背影咯。係，我睇下先。唔係咧，你前邊同緊啫。你前邊對嘢拱起嚟嘅喎啫喎，拉尾毛，拉尾淡平無奇嘅，冇咩特色嘅係咪啊？你前邊嚟嘅啫，我前邊啫。你個拉尾靚嘅，你唔信真係好犀利。你係咁樣咩？你係咪唔俾面我而家？你唔俾面我都俾面下主人家啦，係咪先？你唔需要俾面我，你落低啲人你講。你乜手多啊？